Hi everybody, this is Dr. Adrian Low. I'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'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劉英健博士，我係一位心理學家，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可能都會擔心，哇！我哋考得唔好啊，或者唔夠時間去温書啊。咁從呢個心理角度咧，我就通常咧都建議大家咧，好多時候呢啲嘅思想咧都係一啲錯誤嘅思想。咁我哋要識得點樣去挑戰呢啲錯誤嘅思想。譬如我會考得唔好，咁係咪100% 正確咧？我哋咧其實都可以咧去將佢咧調轉去諗，就係我考得好啦。咁去諗下啦，我喺我人生裏面有啲乜嘢嘅情況我係考得好咧？咁讓到咧從心理角度咧，我哋就揾到好多唔同嘅證據咧，去支持翻我哋一個正念嘅比較正面嘅思想係啦。咁至於唔夠時間去温書，同樣嘅方法去諗一諗，我哋將佢調轉，我係足夠時間去温書嘅。咁去諗翻一啲嘅過去一啲嘅成功嘅例子啦，我係有冇足夠嘅時間去温某一個考試啊，或者功課啊 project 啊。咁當我哋有呢啲嘅成功嘅例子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俾我哋多啲信心咧，可以處理嚟緊嗰啲嘅項目啦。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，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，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、盼望啊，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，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，23820000。